離開校園係人生必經嘅階段，每年嘅 last day 都好似一次集體洗腦。過咗今日，唔知聽日佢哋仲記唔記得我呢？有冇走㗎？梗係有啦，有啦，生日快樂！祝你前程萬里。徐副校，今晚我哋飲幾多，你都記唔到我哋大過。係喎，你嚟緊 subscribe 我個 OnlyFans，嚟緊我揾大錢。咩 friend 啊？哇！徐副校冇咩事都唔好嚟英國揾我啦，等我翻嚟啦。唔緊要啊，香港你有我。喂，今日畢業記唔記得要做啲咩先？吓，冇錯，嚟啊，一人寫啲啊，留個念。老師呢份工真係好奇怪，明明對住一班學生好熟悉，但係佢哋一畢業就變翻做陌生人。唔知今年呢一批學生又可以走到幾遠呢？嗱，依家過咗12點啊，我哋唔再係你學生啦。呢一秒開始，我哋就係朋友啦。朋友咁即係點啊？俾你感受下咩叫校園欺凌啊！喂，三難啊！唔好咁啦！喂，你個呢頭你有冇？你咁喂，我冇衫點翻屋企啊！我哋一早準備咗件衫俾你啦。徐副校，多謝你嘅教導。Last day 可以係維持嗰個 last，祝每年中學畢業嘅人可以同重要嘅同伴友誼永固。